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，而你在这里就是生命的奇迹。也许呢個唐街啊，有經過過。香港第一食咩？呢個譚仔啊，原來喺譚仔呢度。譚仔啊，揾到啦，附近咯。嗰間香港譚仔啊，喺 Chinatown 度啊，好多人喎。依家處於呢個 Melbourne 嘅 Chinatown， Emporium 呢度都有一樣有 Emporium 咯。係啊，有 David Jones、Myer 百貨公司全部都有。哇！呢棟嘢好舊，前面嗰度咁，去前面喎，好繁華。小龍館食街，呢度都有間。哇！呢個係我哋嗰邊都有個烏加呢個茶餐廳嚟。茶餐廳咁多人做咩㗎？今日都多人飯啦。哇！都要飲嘢，有巷仔入邊，其實你7蚊咯。但係呢度好多嘢食㗎，係咪呢間？成食 YTI 呢啲細嘅酒店都有嘅，呢啲平價酒店。停喺度，可以停喺度嘅咩？唔知停唔停啊？等陣先，熱鬧到咧，好熱鬧。睇下啦，去邊度啊？我有笪地方要去嘅。呢邊穿過嚟啱。睇車，好熱鬧，咩事？真係好熱鬧喎，好有煙火氣喎，哇！食 pizza 嘅，食 pizza 喺度，成條巷所講嘅咧，幾誇張呢條，都係似意大利餐廳咯，意大利法國餐廳咁樣。我呢度食牛扒、薯條，呢條巷墨西哥，跟住嗰邊食呢邊啱嘛？呢啲夜店嚟嘅，復古。呢度條巷就冇啦，頭先條巷就好多，但係都冇開。你頭先嗰度旺，睇下啲係咪呢邊啊？等陣我 check 下先。拉麵，即係食拉麵。喺呢邊係嘛？有燒肉食啊 ，BBQ。啲似廣東菜式咯，啲炒飯嗰啲。呢間係食蘭州牛肉拉麵。亞洲超市。要唔要買嘢？會買就行啦。呢個嗱呢啲漢堡包，等陣10個買少少嘢食。而家未喎。小籠包，見到師傅嚟整嘅，現場整，餃子定雲吞啊？人哋講緊小籠館啊，小籠包。喺前面，未呢個嚟睇波賭錢嘅地方，螺螄粉都有，好嘢。亞洲超市，螺螄粉啊，好多啊成。之前我哋第一次嚟咪住呢個附近嘅咯，咪住呢度咧，定係再住前嗰度？人多，真係多好多人。逼爆！你見到好多後生咧，好後生嚟嘅，讀書，有翻工你唔翻工咪學生咯，咁你都唔使翻學。禮拜五啱啱開學冇耐，佢哋呢邊2月尾先啱啱開學㗎咋，開學咗2個禮拜，3個禮拜度咯。之前有食過一間嗰時嘅馬來西亞餐廳嘅，喺呢條街，我呢個蘭州拉麵，哇好旺啊呢度真。呢邊都好有嘢嘅喎 ，Metro 啲超市，好多學生，勁多，唱串奶茶店。呢間韓國店好似有嚟食過㗎，係咪啊？有冇嚟食過啊？好似有去食過㗎嗰陣時，當時係韓國店，而家變咗咯，變咗第二間。應該喺對面呢度，大家會見到間食馬拉店啊，出名嗰時食過，應該冇執嗰間都執嘅話就冇嘢喎。嗱，之前食過呢間啦，呢間 Chicken 樓上食過係。梗啦，好多年前啦，對面嗰度嗱雲吞食
全部都中國餐廳嚟。In Real Estate 嗱，嗰度全部都中國餐廳嗰度，我哋全部哇好多中國餐廳，全部都係對面嗰度。係啊，麻辣張良中意食呢啲嘅喎，嗰啲而家後生。哦，嗰間啊，揾到啦，麻辣嘢食，辣沙 house 啊，等陣過去。嗱，呢度全部都係嚇，變成亞洲超市、亞洲村。轉頭過嚟買，轉頭過嚟買。前面嗰度，前面條街，我再行埋前面條街冇啦，冇啦，差唔多啦。跟住過嚟呢度買亞洲超市度買睇嘢。嗱，之前嗰時嚟咧就住喺嗰邊嗰度啦，帶你睇下咯。呢邊都係市中心嚟嘅，呢度啲公寓全部都我都租俾啲學生，租晒俾學生，租咗300蚊一個星期咯，1200蚊4個星期咯。Skip 呢個係大學嚟嘅，大學嘅宿舍，佢專門就租俾你學生，大學入邊嘅學生。我嗰次好似喺嗰度飲過嘢添，同阿邊個有啊喺度飲過嘢添，可唔可以入去？嗱，仲喺度整緊，之前已經係整緊噶啦，到依家都仲整緊嘢。嗱，呢間嗰時飲過嘢嚟，呢間幾過癮嘅呢間嘢。係啊，坐入邊又得，坐裏邊又得，傾下偈。係啊，買杯酒得㗎。我上次嚟嘅時候喺度整緊，到而家都仲整緊啊！整乜嘢整咁啦？呢度咪住嗰時住呢度，揸車入嚟喺入邊嘅嘛，呢度入去嘅，呢度入去嘅，記唔記得啦？嗱，再望下啦。呢度要嘟嘅，好啦，唔錄啦。